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太子道西嘅麒麟閣，介紹呢間尺價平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麒麟閣低層私室，實用806尺。咁呢間好實用，同埋好高樓底呢間。咁呢個方向係正南啦，望返太子道西。咁對面就係 Moco 嚟嘅。咁行過去都好方便啦，又有東鐵站。呢間南北對樓啦，有個窗仔。咁呢邊係廚房。呢個係有個工人廁，工人房都好大。呢度嚟睇下。呢度一間房先，呢個主人房嚟嘅。哇！你睇下800幾尺幾大呢間房，呢個洗手間都好大。兩間房就呢邊。咁呢度因為唔係做咗入場，所以佢其實呢間房都唔會話好細咯。嗱，呢間應該就最細嘅啦。呢間連車位，交通方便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